原來生活好快樂，原來生活很精彩，學會忍耐，懂得怎樣愛，盼望你想得開，謹記生活的快樂，原來生活值得精彩，不需急在這一刻再沉默等待，原來生活根本過得好快樂，生活都可過得很快樂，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原來生活好快樂。程海欣、麥卓華。我哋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日早上嘅原來生活好快樂啦，嚟到時尚醫學錦囊嘅環節啦。每一個星期咧都會同大家講下呢一啲醫學嘅話題，同埋究竟發生咗一啲醫學問題嘅時候點樣去處理。今日都唔例外，不過先介紹下今日嘅嘉賓先。今日嘅嘉賓呢，就係嚟自香港大學醫學院理科中藥學碩士，亦都係咧中藥藥劑學嘅榮譽學士啊。佢係蔡婉雯科研人員 Mandy Choi， 你好啊！當然呢個身邊咧繼續咧就有時尚生科嘅創辦人，亦都係我嘅拍檔啊嚇 Alan Ho 何少麟喺度嘅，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係啦，咁啊，如果大家咧有啲咩問題嘅話咧，隨時可以喺我哋呢條片咧 Facebook 下邊留言，或者上翻去 MBO TV 咧都可以睇到今日呢一條聲畫同步嘅直播。今日呢個話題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下咧，有陣時啊，我哋總離不開咧腰酸背痛、頸梗膊痛，甚至乎有啲朋友咧就會有一啲腰骨啊或者50肩嘅問題。好多時咧，我哋咧都會喺坊間咧買一啲會發熱嘅產品處理。其實如果大家咧有留意新聞嘅話咧，好多年之前咧政府咧都已經立例咧就去管制呢一類型嘅產品。所以而家坊間就算都仲有得賣咧，其實個效果咧有啲朋友就話：喂，好似冇我哋細個用嗰陣時咧咁，即係好似咁好咁。但係我又聽過有啲朋友話咧，用得多咧可能會灼傷皮膚啊，甚至乎有反效果。所以咧我見到嘅上邊咧又會建議咧，即係唔好用咁多嘅喎。咁啊，但係有個問題嚟啦，我腰酸背痛，其實呢一啲即係大家都知道治標唔治本嘅問題嚟㗎啦。我今日拎得重嘢多啊，或者有其他唔同嘅問題，我就梗係希望有啲嘢可以同我按摩下咁樣㗎嘛。喂，其實遇到呢一啲問題，係咪真係逢發熱嘅產品都有頭先我講嗰一啲嘅隱患，定係話原來而家嘅科技已經可以令到我哋好安心咁樣去用呢一方面嘅產品呢？嚇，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啊！嗯。而家咧，我哋喺科研上面咧就有好多新嘅科技啦。係。咁咧，同埋咧，佢有啲好出色嘅技術，可以好快咁樣經過你嘅皮膚，直接係可以吸收到。咁同埋咧，就好似有啲做咗桑拿嘅感覺，可以喺裏邊停留喺呢個患處度解決你個問題嘅。咁同埋咧，坊間嘅可能有好多唔同啦。咁但係呢個咧真係高科技嘅產品嚟嘅，你哋真係一定要試下啦。點解咁講呢？因為佢好少發熱嘅產品可以直達你個筋膜層，鬆到你嘅肌肉，仲同時間可以令你發炎嘅地方可以迅速舒緩、減痛嘅作用。即係修復嗰個發炎啦。冇錯啦，冇錯啦，仲要係好快。咁所以我哋香港嘅科學家佢哋嘅科研產品呢，你哋真係要試下啦。咁頭先你都提到啦，香港科學家嘅科研產品，我聽到嘅呢就係個分子團啊，即係或者嗰啲叫小分子啦。嗱，呢樣嘢我都可以拋下書包，即係話你搽咗落去嗰個皮膚表面之後呢，好快就入到去。但係嗱，入到去好快，嗰樣嘢冇嘢就冇嘢啫，最怕就有副作用啊嘛。咁我又想問下，其實喺而家嘅科研產品入邊，其實會唔會入邊已經係有一啲藥性令到佢好快啊？定係話原來仲有其他原因令到佢可以發熱同埋可以做到舒緩嘅效果呢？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好，因為咧佢有啲咧係入到去嘅時候咧，佢有啲係做停留嘅作用，有啲係做呢個滲透嘅作用，有啲就係做到舒緩同埋消炎嘅作用。佢將幾隻唔同嘅中藥嘅成分啦，係將佢最好嘅部分萃取咗出嚟，佢仲要係個小分子係好細，令到我哋個細胞可以直接去吸收同埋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咁所以我哋一般我哋而家成日都耷低頭啦，用手機啦，咁我哋咧就頸緊膊痛，好多人都會㗎啦。奇景啊，入地鐵啊，留
意到啊啲朋友咧，哇！你我企喺旗子中間咧，兩旁座位全部耷住個頭玩手機，係呢個境況咧係全人類都係咁行法，所以頸緊膊痛係好多人都有嘅。係啊，咁同埋咧，佢對50肩係非常之好。點解咁講咧？有陣時咧，即係我哋女士咧，我哋都要穿着內衣噶嘛。有陣時你隻手未必係真係戴得到嘅時候咧，咁原來呢個 cream 咧，佢可以深入我哋個嗰個淋巴系統啦。係。咁可以幫到我哋咧。係做到一個舒緩嘅作用啦，你隻手咧好快就可以抵得起，同埋咧有啲地方可以通到淋巴去埋水腫嘅。哦，即係你意思其實即係頭先你提過咧，呢度入邊咧都係包含咗一啲天然萃取嘅天然嘅一啲純天然植物萃取，即係話唔含西藥成分。唔含西藥成分。咁如果冇西藥成分嘅話，就冇咗頭先我哋講到嗰種隱患啦。即係可能搽得太多會有一啲反效果。咁呢個就冇咗。咁當然大家唔好搽到油淋淋成身都係啦嚇。放心，我呢隻絕對唔會。因為你幾秒鐘都入咗去啦，根本嗱，其實點解會有啲人搽呢啲膏咧？即係嗱，我俾咗個電話大家先，因為咧我見到咧阿 Alan 個電話係咁震，我諗起啦，96750089，大家可以打電話上嚟咧，即係分享翻你嗰啲腰酸背痛問題，我哋有專人嘅團隊去幫你解決之餘咧，我講翻頭先嘅故事先。點解越搽越多咧？就因為個效果起效慢啊嘛。咁你發覺唔得啊嘛，咁咪係咁搽咯，掟上去咯。咁跟住搽一搽，其實你好容易搽到過咗量。好啦，跟住到佢真係發熱嘅時候咧，就變咗灼熱啦。嗱，嗰種灼熱嘅感覺咧，我講緊我以前嘅一啲經驗啊嚇，係真係你即刻用凍水淋花灑浴都去唔到，大劑咯，係啦，慘咯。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即係有陣時我一見到坊間話會發熱嘅產品，其實我會驚嘅。即係有陣時我見到有啲聽眾朋友都會有呢一個問題，我要問得咁清楚。第一就係唔係冇藥性，呢個好緊要。一定。第二樣嘢，既然冇藥性，點解會有呢個效果？咁頭先你就講到係因為佢係一個植物嘅天然萃取十幾種名貴中藥嘅萃取。咁好啦，入咗去身體入邊之後，佢可以維持呢一個令到我哋發熱而從而覺得鬆咗嗰個效果幾耐，同埋會唔會有一啲實質嘅其他幫助嘅咧？嗱，依我講啦，好嘛？因為個品牌呢一樣又好清楚，呢個嘅科技喺新科技，可以睇埋圖啊，上翻嚟我哋 MBO TV 或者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都可以講咧，我哋叫333嘅一個技術。你咩技術咧？當你搽落去3秒鐘已經穿透個皮膚，3分鐘已經穿透肌肉，30分鐘咧已經咧係直達淋巴、筋膜同埋經絡。第一個技術。咁呢一個已經係333喺業界嚟講被譽為最快嗰一個。仲有最緊要佢種感受係好舒服嘅喎，佢慢慢入嘅，唔似而家坊間有某啲嘅牌子咧係點樣咧？一搽落去，哇！係辣嚟嘅，好似有啲人同我講，好似想等糖豆辣你咁樣嘅，仲要係成條頸啊同埋皮膚紅卜卜嘅。咁喺我呢個嚟講咧，係絕對唔會有呢個情況嘅。咁樣咁因為咁嘅情況底下咧，舒服啦，感受落去同埋好快乾爽。仲有一樣嘢就係佢第二個技術叫停留技術，咁一個咧就叫做深層落咗喺裏邊啦，然之後咧就會慢慢喺裏邊咧慢慢釋放呢種嘅體感咧，維持有成1個半鐘至2個鐘時間，咁係好誇張。咁其實呢個咧，你大家唔知有冇去出邊嗰啲按摩推拿按摩嗰啲地方咧，有時可能咧佢會係啦，係咪嗱？我哋睇下幾鬼死聰明，成去咧，梗係啦，冇啊，唔好亂講。咁咧好多朋友之後咧就發覺，譬如話咧好多嗰啲揾啲豆袋啊，你睇下你個電話震到，嗰啲豆袋咧會擺落去你膝頭哥上面咧，幫你熱療。但係你記住，係熱療其實係裏邊熱療，你唔係皮膚。你外面越熱嘅皮膚係越難受嘅。咁我呢個技術咧就係裏邊慢慢釋放，做一個叫 heat therapy。呢個熱療我話你聽，爽到真係冇朋友，因為正到就係咧嗱，你可以大家睇下我哋啲見證嚇，即係包括講緊咧呢一個啦，哇呢一個先犀利，呢一個咧解釋下先，因為睇圖唔係好明。你見到個圖咧喺左手邊咧，呢個人咧就係一個女士，香港好多女士有噶富貴包。其實富貴包簡單講句，以為係淋巴腺塞咗咯。咁好大嚿，你點搞唔到噶？即係而家講緊最左邊啊，上面寫住1月5號11點嗰一張係真係實時影嘅，同一位人士嚟嘅，睇到個頭都係我哋啲用家啦。咁然之後咧，搽完之後嘅1個鐘頭後12點，哇！即刻冇咗一半。
個富貴包即係邊個位？不如你簡單啲係啦，即係而家見到拱出嚟喺熒光幕下邊上翻嚟 MBO TV， 或者咧可以上翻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啊嚇。咁啊叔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嘅，一定係真係實證效果嚟嘅。冇錯，佢當時已經俾我嘅，然之後再到1月17號啦，好犀利喎！一個禮拜後就變得咁樣樣啦已經。哇！如果肚腩都係咁，可以試下。係肚腩唔會有啲，肚腩冇一個咁明顯嘅效果。但係如果大家有富貴包呢個問題咧，其實可以見到咧係。呢個入邊係咩原理令到個富貴包縮得咁快咧？嚇，直接講一樣嘢，通咗淋巴，係幫你去咗水腫，咁其實你就已經去搞掂啦。呢一個係啊，嗱，另外除咗呢個 case 咧，另外仲有一個 case 嘅，亦都可以睇嘅。咁咧就係呢個 case，哇，明顯啦！哇，呢個就真係好犀利喎！上翻嚟 MBO TV 或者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啊嚇，解釋一下先啊。OK，喺2月嘅2號咧，咁啊晚上7點42分啦，呢個客人話上邊嗰張圖真係好誇張。咁啊，佢之後就查咗我哋呢隻嘅醫學院膏啦，咁就去到同一日嚟嘅話，佢只係隔咗1個鐘頭唔夠，你見到已經明顯地成個嘅腳眼嗰個水腫位置咧，已經冇咗，已經通咗。其實中醫有句説話，其實我諗阿 Mandy 都知道啦，呢一個叫咩痛則不通，通則不痛啊嘛。咁其實好多病都係因為你堵塞而引致嘅。咁其實人有除咗血管之外，仲有淋巴腺體啦。咁都係需要咧有一個咁樣做到一個排毒嘅一個作用。但係你積住咗嘅話，咪越嚟越腫咯。我發覺好奇怪地，好多啲老人家都有呢個問題嘅喎。係因為唔願喐。同埋一樣嘢，佢啲細胞咧。年紀大咗啦，佢比較懶啲，同埋佢啲炎症咧，令佢嗰啲血管啊、毛細血管嗰啲堵塞，所以咧佢堆下咧就形成咗佢排唔到個 function。係啊，咁所以咧，如果佢用咗呢啲可以活化翻去嘅時候咧，咁佢就迎刃而解啦。係，當然大家可能會話咧，坊間好多唔同嘅發熱產品可能都有相同嘅功效。不過咧，如果你話做到一個天然嘅植物萃取咧，我相信咧我自己咧就第一次去接觸到。咁啊，關於呢一個產品，如果大家都有啲乜嘢嘅唔明嘅地方，或者你都有頭先講過，譬如話富貴包啊，甚至乎隻腳，點解成日瞓醒都有水腫嘅問題咧？可以打翻咧呢個電話，或者咧就係 WhatsApp 翻咧俾時尚生科嘅團隊啊，俾多次個 number 你96750089 96750089，佢哋嘅團隊咧隨時咧都會為大家服務㗎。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今日早上原來生活好快樂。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FM 99.7新城資訊台，原來生活好快樂。程海欣、麥卓華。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日早上嘅原來生活好快樂時尚醫學錦囊嘅環節。喺我身邊嘅有我拍檔時尚生科嘅創辦人 Alan Ho 何少麟先生啦。Hello， 大家好。而今日咧，另外咧，我都要為大家介紹咧，就係今日呢位專家嚇，佢係 Mandy Choi 蔡婉文啊。佢咧就係嚟自香港大學醫學院嘅理科中藥學碩士啊。你好啊 ，Mandy。你好。上翻嚟我哋 MBO TV， 或者咧好簡單啊，打開你嘅Facebook 專頁啊，我哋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都可以睇到今日呢一條同步直播，同埋呢一陣間咧，我哋講到咧，譬如某一啲嘅比較啊，甚至乎動作嘅時候，大家都可以睇得清楚少少。而如果大家咧有啲咩問題，隨時咧都可以咧 WhatsApp 或者打電話去96750089啊，時尚生科嘅團隊咧都會好樂意同大家去解答，同埋咧有啲建議俾大家㗎。好啦 ，Mandy， 我都想問下你啦。頭先提過一個咧都幾大嘅問題，就係50肩啦。嗱，50肩嘅朋友咧好多時咧就而家未到50歲都50肩㗎啦，因為唔知點解會早咗退化，可能用多咗，甚至乎唔係用多咗，係唔喐，成日咧提唔起手㗎。係啦，其實未有50肩嘅朋友就唔知嗰個痛苦，有嘅朋友咧其實咧就即刻咧就已經話你唔好講咁多廢話啦，快啲講啦咁。咁有50肩其實同呢一個嘅軟膏有啲乜嘢嘅關係？同埋50肩通常啊，我哋都話長手尾，又要揾物理治療師。咁我會覺得物理治療要繼續做啦。但係如果你話搽埋呢個軟膏之下，會唔會令到整體嗰一個嘅效果會好啲？同埋你好容易答啫嘛，梗係好啲啦。咁但係點解咧？就係OK。咁其實咧呢個軟膏咧點解會加埋物理治療一齊去做會更加快效果咧？因為佢可以直達佢個筋膜層，
可以幫佢迅速消炎。咁同埋咧，你嗰啲筋啊、肌肉啊，全部鬆翻嘅時候咧，好自然咧就可以慢慢鬆到。其實佢真係好快嘅啫喎，你搽咗落去咧，佢半個鐘頭就可以起效。咁同埋咧，佢將你嗰啲唔好嘅發炎嗰啲物質咧，佢幫你係帶走啊。咁所以佢可以喺你筋膜層、肌肉層即時做功夫。咁所以咧就好快見效，加埋如果你有物理治療師幫你處理嘅時候，再用埋佢咧就不得了啦。咁好快就會冇咁痛啦。第一，咁同埋咧你隻手可以自然遞得起啦。因為當你隻手真係個活動能力差咗嘅時候，個人好掹陣嘅。係啊，咁啊所以舒緩咗好多。喂，咁但係咧，我哋都講啦，有陣時我哋成日都知道咧，就係50肩本身唔係咁快會斷尾，或者都要一段時間去處理啦。咁搽軟膏會唔會都搽咗一段時間之後會有一個療效喺度，即係會見到係有改善嘅咧？喺我哋嘅客人當中咧，我夠膽講即係唔係誇張講句啊？我哋做咗一個嘅問卷調查嘅，係100% 所有嘅用家嘅滿意指數係個個都動起手指嘅嚇。呢隻個電話又係咁，真係可以咁講。尤其你知道頭先所講，除咗 Mandy 係專家啦，你知道好多物理治療中心都會有啲客人去做噶嘛。我講緊我嘅客人最多竟然係物理治療中心同我入貨。佢係掃貨一箱箱走。即係對於你嗰個配方咧本身，即係大家如果要認識，其實我覺得係要認識個配方啦，喺坊間。咁好多人翻嚟都講，有物理治療中心都講嘅就話，佢啲客人覺得咧就佢哋自然係同佢做 service， 即係做服務。咁覺得咧個客做完之後，可以話食完飯飲埋個茶翻到屋企，佢仲係做緊熱療嘅。咁第二咧，我好多客人亦都俾我，包括我媽媽都係。我媽媽而家慣咗一樣嘢，阿仔啊，瞓覺前，阿仔啊，唔該幫我搽肩頸咯。你做咗按摩師。其實等我講你聽，依個產品好特別，係唔洗手法嘅。係啦，我就係話可以慳水慳力孝順。唔洗手法嘅，因為一搽落去，佢已經植入喺裏邊，係停留做深層。我話你聽，我媽媽啦，我自己啦。甚至好多人都反嚟就話，就是一啲連失眠啊、長期都有失眠問題嘅人，用咗呢個嘅醫學軟膏咧，佢覺得係好好瞓。係真嘅。咁除咗肩頸咧，另外就係而家可以咧，有啲年紀大老人家咧，可以搽一搽嗰個膝頭哥同個膝頭哥背後嗰個位置。係膝頭哥，其實好多時佢哋行，尤其是落樓梯嘅時間咧，即係大家年紀大咗就會明白咩叫落樓梯膝頭哥。係啦，同埋腳小腿嘅位置至到腳踭、腳眼呢個位置又係好大嘅反應，覺得好舒服。佢覺得咧係涼浸浸、好飄飄然嘅 feel 嘅，好想瞓覺，好舒服。咁呢個係翻嚟，所以我覺得咧，我哋做問卷翻嚟嘅客人就100% 滿意，100%喎，呢個係唔簡單，我係覺得係都幾驚訝嘅，可以講係。係呢個又真係啦，即係我聽到就係本來覺得一個好普通嘅產品，但有陣時我哋喺坊間去選擇，尤其是同自己身體相關嘅產品嘅時候，你一定要去留意嗰個成分。其實唔同成分咧，可能係天淵之別，大家都係發熱都好啦，或者大家話俾你聽，可以都做到一個療效都好。其實你要留意，即係尤其是今時今日啦，其實法例都規定得好清楚，要寫清楚係啲乜嘢嘅成分，究竟係天然啦，定係一個可能係有藥性。嗱，我哋唔係否定藥性嘅唔好，因為喺某一啲嘅醫學角度上邊咧，可能你要消炎啊，或者有其他唔同嘅需要嘅時候咧，你一定要用到有藥性嘅軟膏，甚至乎係可能有細菌嘅感染。嗱，呢一樣嘢我哋冇否定嘅，但係今日咧，小貓麥卓華希望帶嚟呢一個新科技咧，反而就係點樣去用天然萃取呢一個獨家嘅技術，去將天然嘅產品匯合落一啲我哋已經曾經知道嘅技術，譬如話係發熱，跟住仲要配合一個細嘅分子，可以令到佢咁快啊，即係秒速就入到個皮膚，就唔使話係咁捽。我相信大家呢啲咧捽嚟捽去嘅，捽到成身肥晒先發覺，哎呀唔係啊，熱得滯啦咁唔會有呢一個問題發生。冇錯，所以我會覺得大家要先去明白嗰個原理。我哋唔係話冇事都要去買個產品，唔係，但係多咗樣嘢袋喺個袋度。當你發覺自己身體上面有啲咩唔舒服嘅時候，你多一個方案去解決。都市病嚟㗎，係啊，個個玩手機玩到咁嘅款，你睇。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好得意嘅，即係你有一個醫學上邊嘅問題，你係應該直接去揾家庭醫生啦，或者揾家庭醫生去轉介，譬如話物理治療，甚至乎其他嘅專科。但係你唔係乜嘢嘢，你第一時間你都可以即刻捉住個家庭醫生嚟熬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屋企橫掂都有啲嘢要守門口嘅，咁我哋就需要一啲產品，而呢啲產品最好係乜嘢？
唔好有藥性，係有藥性嘅留翻俾醫生去係開俾你，要佢處方。咁但係其他天然嘅產品對於你嘅傷害咧就冇咁大啦。嗱，我提多一次啊，就係96750089。對於我哋今日講到嘅呢一個新技術同埋呢個軟膏，甚至乎喺我哋之前講過嘅，包括咧就係濕疹啦，同埋咧就係同我哋嘅情緒控制相關嘅項目咧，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打電話嚟呢個 number。時尚生科嘅團隊咧會一直咧聽大家電話，同埋咧就係同大家咧解答 WhatsApp 嘅問題。咁啊，當然啦，如果咧大家咧有其他問題嘅，亦都咧係可以咧留言喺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嘅 Facebook 專頁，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我都會咧俾翻 Alan 同埋佢嘅團隊去解決嘅。記住一樣嘢啦，如果有醫學嘅問題，都係一定要揾翻專業嘅醫生處理。今日咧再一次咧多謝兩位，多謝晒。OK，thank you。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 FM 99.7真誠資訊台。